啱啱洗完頭，有咁多頭髮甩咗，已經唔敢用護髮素住，護髮素會再多啲。我之前有脫髮嘅煩惱啦，咁我用咗佢大概2個月，咁開始咧就甩少咗，咁而家咧就係越嚟越少嘅。啱啱洗完頭，用埋髮素，少咗好多啦。咁我會 keep 住用啦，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啲養分嚟嘅。咁啊，朝頭早我係點樣處理我啲頭髮嘅？可以攞一泵，先咧係將你個頭大概分5-6份咁樣落去個頭皮度就得㗎啦。咁我嘅習慣就由呢度開始先啦，就因為佢會向前直，所以我就係會咁樣啦嚇。跟住咧你就可能揾手即係撳下去，等佢索落去個頭皮度啦。然之後咧就係呢度開一戒啦，咁跟住呢度咧又開一戒啦，攞多一泵，就照板煮會做埋另外呢邊啦。咁呢度係滴落去個頭度。然之後咧，你就係按摩下個頭皮，一手入去，係啦，按摩下去。有嘅話咧，我都會用牛角梳下去嘅，就等啲血氣循環得再好啲啦。咁啊，頭皮又會健康啲嘅。好耐之前都教過大家梳頭嘅，向後咁樣梳50下。有時間啊，譬如 weekend 啊，或者睇緊電視啊之類咧，就可以做下呢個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就會用髮潤咧滋養埋個髮尾嘅。呢個咧我都係每日都會用。然之後將一邊嘅頭髮咧分大概3束咁樣，就係咁樣搓下。好，咁咧呢邊就搞掂咗啦，就咁樣啦。咁我整埋呢邊咧，其實我就可以出街噶啦。就係我每朝早嘅護理頭髮嘅孖寶啦。佢哋就好幫到我啦，希望都幫到你哋啦。